介紹呢 set 衫，先講上身先。咁佢成個布料咧，佢係一套亦都可以分開買嘅，係一啲仿西裝嘅料嚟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其實睇相啊、睇片咧，你都會見到佢一個好靚嘅質感嚟嘅，有少少亮度，亦都唔透，唔會話好厚，亦都唔會好薄。咁佢着上身之後咧，前後都會有一個 V collar 尾背啊、尾頸嘅設計嘅，咁都好好睇。同埋咧，佢係一個包容性好高嘅一款背心嚟嘅。咁佢最特別又做咗少少小巧思，就係有個扭扭帶，咁同埋側邊咧亦都有啲摺，咁樣可以修飾到個肚仔。其實襯西褲都好好睇，又或者你想好似我哋咁樣有一啲外國 vibe 咧，襯翻成 set 裙，再加翻個尖頭鞋咧，都好靚。你唔中意露手臂嘅，入面甚至乎可以再襯多一件高領嘅背心或者 T 恤都好 OK 嘅。同埋條裙咧，我哋睇翻個裙頭先，差啲唔記得咗俾大家。佢個裙咧其實可以索高低腰都得嘅，你中意高腰啲都可以。咁另外咧，佢仲有一個 pocket 嘅 design 嘅，佢係有袋嘅，超方便。成色購買就好有質感，件衫係 Happy Price。